呢杯咖啡 cold brew 辣，我唔知香港人叫咩啦，起碼浸8個鐘，值得去飲。講翻我哋今日嘅話題。想你嘅生意門口排晒長龍，上條片講過係點樣做，再俾個實質嘅例子你。你先同你每一個客人咧建立一個好真心嘅圈子，聽佢哋講。例如你係賣緊 coconut yoga 嘅，佢哋想要啲咩？無糖嘅口味啦，高蛋白質嘅健康選擇啦，呢啲係你嘅秘密武器，要突圍而出啊嘛，要揾一個好有獨特之處嘅嘢。例如你喺 IG 度影咖啡師同 coconut yoga 啦，點樣整一杯新嘅 smoothie 啦，一個好搞笑片或者好失敗嘅例子啦。推埋另外一樣嘢就係每個月只要俾55蚊，你就可以日日飲到一杯咁新口味嘅 yoga 咖啡。呢個叫忠誠嘅計劃，呢個呢唔好睇輕佢，每一日都少過2蚊美金啊嚇，平均香港你20蚊都唔使就可以飲到一杯咁新嘅咖啡，同你嘅客人令到你嘅生意、你嘅增長呢係好快可以暴升。再揾埋你嘅同事去拍埋片，呢啲叫做員工嘅新城內容，分享佢哋咧點樣做 yoga， 點樣用 coconut yoga keep fit 升級，唔係做產品，係做完你嘅產品之後點樣幫人 keep fit， 點樣喺 yoga 隔離再加埋嚟杯早餐。 EGC Employee Generate Contents， 建立個咧好有 vibe 嘅社群，一人一試，你嘅產品就好容易愛上。講到生意，有冇試過周轉有問題，真係找唔到數，斷咗呢個 cash flow， 因為買嘅嘢唔夠多，利潤嘅嘢又薄，又要求人幫手，但係好難開口。好多人都會話啦，俾錢我買我嘅貨，賣我嘅貨，我唔係想咁樣俾條魚你咯，我係想俾支魚竿你咯。知識經驗咧，應該可以幫到大家推高你嘅銷售量同埋你嘅利潤。用一條 IG 嘅片啦，話俾人哋聽，俾人哋睇到你嘅 coconut yoga 係點樣幫人哋 keep fit， 俾人哋信你。今條片嘅重點